Hello，我係 Fanny。好耐冇同大家介紹過 condo 喎。咁今次一連兩集咧，就帶大家去唔同嘅區份去揾下啲 hidden gem。有啲地方咧，你可能諗都冇諗過㗎。嗱，好似今日啦，要介紹 condo 咧，就同我而家身後呢一間超級市場新開嘅，係非常之近。仲喺附近咧又有 TNT 喎。喺個屋苑對面仲有兩間咧好大型嘅西人超級市場，係咪好正咧？仲有最好嘅地方就係呢個 condo 咧，係啱啱翻新咗，2房2廁，超過1000尺，仲泊到2部車。最正嘅地方係佢只係嗌54萬9，係咪好吸引啊？係咪想知咩樣呢？跟我過嚟睇下。嗱，呢個屋苑咧，其實係分兩座嘅，係7號同埋11號啦。咁你望下呢一個屋苑咧，係好靚嘅。雖然佢個 building 你見到係有啲年份啦，但你可以睇到咧，佢個 common element 啊，佢全部嘢都翻新晒嘅，好新淨。咁佢本身係有乜嘢咧？有 tennis court 啦，佢有 indoor pool 啦，有 gym room 啦，有 party room 啦，同埋最正係乜嘢咧？佢係一個室內嘅公園仔喎。咁去到冬天嘅時候咧，都可能落嚟 chill 下，因為公園仔係連接咗7號同11號嘅，咁係好舒服嘅。嗱，剛才講到啦，我有2個 condo 想介紹，唔同區份嘅。嗱，呢個區份咧，呢個位置真係 hidden gem 嚟嘅，係位於 Bathurst 同埋 Steele 呢一個非常，你望出幾靚，一個非常之開揚，同埋一個好大嘅 condo。咁點解要買一啲有年份嘅 condo 咧？嗱，呢一個 condo 而家大概30年左右啦，屬於當其時一個比較 luxury condo 嚟㗎。於2房2廁咧，一個1000零尺嘅單位咧，屬於細㗎啦嚇。佢哋呢度好大嘅喎，可以有譬如話2000尺啊。2000幾尺或者 penthouse 甚至乎3000幾尺，譬如呢一類咧，都係講1000零尺嘅單位咧，當其時都會俾到咁靚嘅窗門俾你嘅。同埋咧，佢有一個好好嘅元素啦。我講過啦，以前嘅建築咧，個尺數係多啲嘅，好多位係送俾你嘅。你可以見到而家呢一個廳係咪好大啊？你去翻啲新嘅 condo 咧，一個所謂嘅1027就係攞唔到而家呢個 space 嘅。咁同埋最正嘅地方係咩咧？你見到一個長方形啦，非常之好擺位啦，大窗啦，最正係 split bedroom 啦。一個睡房喺呢邊，一個睡房喺呢邊。咁個睡房喺門口，咁你再做一啲嘅 renovation 咧，會好靚嘅。其實我同好多人買過呢一類嘅 condo 啦，佢重新翻新過，拆晒呢個，整翻個而家最興嗰種咧 open concept 咧，係會好靚嘅。咁所以呢一類嘅單位咧，係俾咗好多個裝修空間俾你嘅。睇睇呢度，呢一個咧就係主人套房啦，一個 ensuite 嚟嘅。你望下，哇，係咪好大啊？你睇下，業主呢一張係一個 king size bed 嚟嘅。當年咧，你見到咧好mirror， 咁你望下出邊啦，一樣好光猛啦。而家地下用緊 laminate flooring 啦，咁你睇到呢度咧係一個好靚嘅 walk-in closet。記住而家係 condo 啊，一個好大嘅 walk-in 啦，再加埋呢個 ensuite 啦。而家個 ensuite 咧就係 4 piece 嚟嘅，咁啊仲用緊culture marble 啦，同埋佢啲鏡到今日都仲係咁靚喎，好犀利啊！個 tub 啦，咁呢個咧就係呢一邊嘅 bedroom 嚇，一個 split bedroom 有晒洗手間嘅。咁你睇埋第2間房。嗱，行到過嚟呢邊先睇個房間先嚇，一樣好大間。咁你見到咧係呢間房係望埋個露台嘅，咁有個 mirror 嘅 closet 啦，咁變咗係一間房瞓覺嚇，一間房就俾爹哋媽咪有時過嚟住。咁好啦，呢間房嘅人用邊個咧？有個 main bath 嚟嘅，咁呢個咧就有翻個 3 piece 設計啦，咁啊 shower 啦，咁所以見到好大喎。咁嗱，我哋而家呢個位咧嚟翻邊度咧？就係入門口個 foyer 位。嗱，foyer位好大，咁同埋最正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廚房啦。而家你見到個廚房仲係 closed 嘅，但係有個窗門可以望出去啦。咁呢個係當其時好時興嘅。而家咧通常會 delete 晒啲 wall 噶啦，呢度全部拆晒，重新再 rearrange 過執過晒。但呢個 condo 如果你唔做嘅都 OK 喎。點解業主咧今次咧係為咗賣樓咧裝修過一次？就係佢嘅櫃門係新嘅，個 quartz countertop 咧係新嘅，咁同埋咧你見到整晒㗎啦。咁 appliance 仲係舊嘅，咁可以留翻自己買。咁最後一個位置咧，我真係想介紹下。因為點解咧？佢一個入門口一個頂頂嘅一個 mirror closet 嚟嘅。其實咧，我哋入嚟嗰時候咧，佢個 mirror 咧就已經比較舊嘅。咁所以今次裝修咧好犀利啊！托咗2塊大鏡上嚟，係好好擺位嘅。呢邊就係個 laundry 啦。咁你睇下呢邊咧，其實呢一個真係好好擺位，真係好大嘅。你望到幾誇張。咁你呢邊有一個好大嘅 closet 啦，你好多褸啊，全部嘢擺喺度啦。咁睇到呢個位係咪都好開心咧？等我嚟總結下呢個 condo 嘅 data。
嗱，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個 condo 嘅 data。嗱，首先講講呢個屋苑嘅位置係非常之靚嘅。其實如果大家唔係好熟悉 Bathurst 同埋 Steele 啦，呢個屋苑已經30年歷史，其實所有附近地方已經係成熟社區，你基本上諗到乜嘢都有嘅。例如頭先我講過啦，佢超級市場係大把圍住佢嘅，韓國超級市場啦、唐人超級市場、西人超級市場一定有。而佢最正嘅地方係俾2個 mall 夾住嘅喎，其實佢隔離就係 prominent 好大嘅 shopping centre 有。咁同埋咧，佢近翻 Yonge 嘅 Centre Point 咧，亦都係好方便買嘢㗎。咁再遠少少就 Vaughan Mills 啦，係咪？大概係10零分鐘就去到 York University 啦。你嘅 TTC 好近，因為去翻 Yonge and Fringe 非常方便。你嘅巴士線啊非常勁，因為喺呢度住好多人㗎。食嘢呢度真係周圍都係，因為佢喺韓國區啦。咁你想中意食韓國嘢嘅人咧，就係翻 Yonge 街啦、Bathurst 啦，都好方便。同埋呢個位置咧，佢好近呢個 Westminster 啦，有啲 theatre 有啲劇院喺度啦。咁同埋公園咧，係真係圍住嘅。咁所以呢一個附近咧係好多好好嘅嘢嘅。呢個 Hidden Gem，因為好多人係唔係好熟悉呢度。咁呢一個位置你見到啦，佢呢2座大廈咧個單位真係好大嘅。咁同埋好寧靜。佢雖然咧佢附近有好多嘢，但係入咗嚟咧係好寧靜，因為同埋當其時咧舊 condo 有度最吸引嘅地方咧，佢俾你嗰啲 facilities 好好嘅，同埋個 space 好大嘅。因為嗰時咧唔係咁興起 condo。所以佢起 condo 嘅時候要引你過嚟住啦，所以變咗有唔同嘅公園啦。你見到 tennis court 有幾個喺下邊，有 squash 場，有 swimming pool， 咁變咗你可以喺個附近行下，譬如夜晚黑你散步啊，食完飯啊，咁啊傾下偈啊。咁講翻呢間 condo 嘅 data 啊，嗱呢個 condo 咧，其實而家咧佢個管理費啊，所有嘢係全包嘅，包埋 internet 嘅喎 ，cable 啊，同埋咧你電費啊、水費唔使諗啦。佢個月費咧係1100蚊左右啦。咁佢地稅1年嘅地稅咧係2800蚊。係幾抵嘅，好平下。點解咧？因為我哋而家位於一個 between 呢一個 Toronto 同埋呢一個 Vaughan 嘅 border 咧，咁係有少少稅務優惠嘅。咁咧呢一個單位咧係2房2廁，個尺數係1027尺。佢最厲害咧，佢有 locker 同埋個 parking 咯。佢 parking 雖然得1個，但係咧就好似 tandem 咁，因為好長，佢可以泊到2部車。所以 so far 咧，佢一直都係泊緊2部車㗎。嗱，今年市場咧係比較淡靜啲啦，所以而家係買家嘅天堂啊！你諗下呢個單位只係54萬9，54萬9喎，1000幾尺，真係去邊度揾啊？2房泊到2部車喎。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就盡快揾我哋啦。下次見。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啦。咁啊，下次見啦。